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阿 Lam 講錶。今日我阿 Lam 會介紹3隻嘅中古嘅手錶俾大家，都各有特色嘅，而且價錢都非常之優惠，玩下收藏下都非常之唔錯。首先介紹呢一隻啊，咁啊 Column 嘅，咁啊昆侖嘅，一隻就方形嘅手錶嚟嘅。咁我 size 就係30乘呢啲29，咁甩圖甩就37嘅。一隻就方形嘅手錶，睇落去就都非常之優雅，亦都係好有特色嘅。一個就銀灰色嘅錶面啦，你見到昆侖個 logo 啊，亦都係一條鎖匙嚟嘅，舊款 logo 嚟嘅。咁呢個錶就經典嘅兩針啦，咁日曆嘅就做咗喺呢個6點位嘅。咁一個就呢個梯形嘅呢個啤數啦，呢個梯形你見咁樣一個上去嘅梯形嘅，咁呢個玻璃都膠鏡嚟嘅。係啦，你見到 automatic 嘅呢個字啊，咁 Column 嘅 logo 嗰個名啊，12點位。一個叫 Column size 個框啊，咁啊物底設計啦，呢個就個 model 咩應該啲紀念版咩杯啦，呢個就一隻帆船咁，後面亦都係梯形嘅，同翻呢度設計一樣嘅，配上一代用嘅錶帶，咁啊呢個就原裝嗰個針扣啦 ，size 大上手都好靚嘅，呢啲玩下收藏唔錯，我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先，係啦，上手咁靚嘅都非常之靚啦。因為始終呢啲錶係非常之有特色，價錢抵玩之餘就亦有非常之有味道嘅。8000蚊嘅呢個昆侖啦，單錶一隻冇瑕冇證啦。再嚟下一隻啦，咁啊呢錶雅典嘅，咁就要先雅典啦，都係一個高級嘅品牌嚟嘅。呢錶應該90年代啊，咁個編號啦，嗰個參考編號就係呢度後面冇啊，睇唔到，呢度有寫嘅，唔緊要啦。咁就34mm錶徑啊，一隻中古嘅，應該90年代咁上下，個面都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啊，你見佢就銀白配銀灰啊，呢個銀灰呢個銀白啦，一個羅馬數目字嘅。咁啊大三樽日曆啊，咁日曆喺呢個3點位，一個就不鏽鋼錶殼嚟嘅。咁啊簡單設計上都好靚。咁啊雅典個 logo 同埋個字係12點位嘅，日曆就黑底就白字啦，白底黑字嘅，係啦。咁啊物底設計啦，有雅典個 logo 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代用嘅鋼帶啊，呢條鋼帶本身其實有埋條代用嘅皮帶嘅，係啦。咁啊都幾唔錯啦，大家睇一睇啦，上手幾唔錯，因為自動錶嚟嘅，呢啲咁細隻都做到自動啊。你見到上手都其實好靚啊。無論你玩下收藏啦，都非常之唔錯，係啦。中意細錶朋友呢錶絕對啱你啦，配唔同嘅皮帶有唔同嘅特色啦。咁呢個鋼帶亦都係我阿 Lam 專登配嘅，咁啊就8000蚊嘅，係啦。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8000蚊嘅雅典啊，係啲咁舊嘅錶先至有咁平啊，而家啲雅典全部都好貴啊。咁最後呢一隻啦，宇宙錶嚟嘅 Universal 啦，咁一個 Tri-Compact 啦，亦都有啲人就好熟悉啦。我就唔係咁熟嘅，一個 Tri-Compact 就計時、星期、日期啊 ，Moon Phase 啊，咁就多功能嘅。你見就4個盤啦。指針日曆嘅，用叉子呢個日曆啦，咁就月相喺6點位。你見到 Tri-Compact 啦。呢個24小時啊，咁就行緊嘅，同埋秒針啦，24小時嘅盤啦。咁啊星期同埋月份嘅，一隻好似 Omega 嗰隻就 Mark 嗰隻 Day 嘅 Speedmaster 一樣嘅，咁呢有個掣督嗰個星期嘅，咁啊計時啲就包金嘅，咁呢個 18K 嘅錶圈啦，巴黎釘嘅錶圈啦，啲錶圈好靚，1、2、3、4啊4層嘅，所以就你個錶更加靚啊。咁啊金圈配上呢個金色嘅十帶啊，咁啊其實個3個盤加埋個盤啦，就有個品牌嗰個 logo 同埋個字啊。automatic 嘅39mm啊，咁個錶面都好靚，你見就有唔同層次感。呢度中間呢度啊，都有啲好似巴黎釘嘅錶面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金色嘅針啊，物底設計嘅，係啊。咁呢個錶就呢啲包金啦，咁亦都係代用錶帶啦，咁啊有原裝錶帶同埋個原裝扣喺度嘅，呢個包金嘅。咁啊上手先，呢啲應該都係20幾年嘅起碼啦。嗱大隻啊，咁啊中意朋友我想我咧17000蚊。係啦，起碼有啲金啊，同埋呢啲錶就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呢個皮帶都殘地啊，可能要配過另一條啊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3隻錶啊，睇下中意邊隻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就研究下嘅。多謝各位。